靚靚地，都係睡一睡，好過做元帥咧。好似又夢見我嘅窩窩頭寶盒啊！咦，係咪有窩窩頭寶盒啊？咦，好似唔係喎，奶媽想放我去邊度啊？唉，俾奶媽叫醒咗我，咁不如玩下爬樹先啦，或者玩下竹筒風鈴先啦。不如又爬上家姐度啦，學下做消防熊咩？好唔好？算啦，我都係做返趴地熊算啦。趴地熊都幾啱我，你睇下，我有修長嘅美腿啊！哈哈哈，都係做返趴地熊，似媽咪啊！媽咪做趴地熊，好似話都好叻嘅。我應該咧就遺傳咗佢優良趴地熊嘅血統。大家睇下我係咪姿勢好美妙、好完美咧？直頭可以入世界健力士大全啊！最美妙嘅趴地熊姿勢啊！大家贊唔贊同先？我再咬下個竹葉，真係好有型嘅，嘻嘻嘻嘻。都係爬得來，都係試下爬樹先。咦，家姐好似醒醒地喎，咁我咬埋支竹葉，一齊爬樹。我咬住竹葉個樣，大家覺唔覺我好似佐佐木小次郎咁有型呢？成個刀客咁命，哈哈哈哈。死啦，估得竹葉嘅，好似唔記得咗點爬樹添。哎呀，我都唔知上去邊點，而家上又唔係，落又唔係。哎呀，老家咪，咦，搵下家姐傾下偈啊，不如？家姐，你係咪瞓緊覺啊？家姐，我咧想咧，可唔可以上嚟瞓一陣啊？可唔可以借個上家床嚟瞓一陣，玩一玩咁啊？好咧，唔該你咧。細佬，你上嚟做乜啊？你又想上架床玩啦？咁啊，你包叫我哋相親相愛嘅，咁好啦，我讓你上嚟玩啦，等我又醒落去先。哎呀，我要夾住條繩先。哎呀 ，OK，冇問題㗎。我係一隻勇敢嘅消防熊，仲身手敏捷添。呢啲事難唔到我嘅。等我落千秋玩，讓啲細佬上去上架床玩一陣少咩？好嘢，多謝家姐。我又可以上架床瞓一陣，玩一玩啦。好啦，而家努力登頂去上架床，朝住目標上架床出發。咦，但係點解有少少好似冇乜力？好啦，俾啲力，哎呀，腳仔發力。好啦，1、2、3、3、2、1，好快就登到頂㗎啦。差少少就到啦！咦，到啦！家姐，你睇唔睇到啊？我可以登頂啦！我好快上架床啦而家，但係咧我就未做到消防熊，我咧就上架床已經好開心噶啦！家姐你睇下我係咪好叻？芝芝啊，我好叻仔呢，我上架床啦，嚟吧，你都睇下我啊，我上架床啦，嚟啦，我要牽手，你嚟同我玩啦，我係咪好佳呀？我讓咗上架床俾細佬玩啦，我要牽手，咦，好閃啲你喺邊啊？大大咧喺邊啊？唔
咩咁啦？人人啊，弄慘咯，弄慘咯，來先啦，睇啲翻嚟啊！奶爸又唔知去咗邊，等我喺度玩下先啦。而家出牙仔，成日都牙仔痕嘅，我要咬咬，我要咬咬，搵啲嘢咬咬先。奶媽，你俾粥我食，好啦，咁我就咬竹葉啦。奶媽又去邊啦？唔係同我哋玩咩？好啦，咬住竹葉先啦。細佬而家都好犀利喎，日日都上架床玩喎，好快就爬咗上去啦。我都乖要相親相愛，讓俾細佬玩啦，咬下痕先，咬。不過細佬仲未練習到超防控喎，佢話好驚喎。其實都唔使驚嘅，捉實就得嘅啦，試多幾次啦，練多幾次就識嘅啦，好似我咁。最緊要大膽啲、勇敢啲就得嘅啦，不過一定要扶實咯。咦，奶媽返嚟啦！哦，藍色嘅都啊！我都想玩啊！哎呀，碌咗喺邊度㗎？奶媽攞嚟俾我玩啊！係啊，藍色嘅波啊！俾我，投住先。咦？呢個係咧細佬嘅最中意玩嘅藍色波波啊！我都中意玩㗎，練下啲牙力就可以咬牙仔痕嘅時候就最好玩㗎啦。唔該奶媽俾支樹枝我玩呢，我突然間想玩支樹枝啊。等我又戳下 pose 先，我擔住支樹枝都好有型㗎，可以。突然間諗起哈利波特啦，呢支係咪魔法樹枝呢？可唔可以變翻我嘅 World 頭波合出嚟呢？Money home， 好似唔係咁嘅咒語喎。有咩咒語呢？奶媽，你記唔記得係咩咒語啊？你知唔知？哎呀，跌咗支樹枝落去添，仲好似卜親家姐個頭喎。知家姐有冇事呢？哎呀！唔該奶媽，咦，有新玩具喎？咦，係咩嚟㗎？麻布袋啊！咦，幫佢玩喎，哇，好大塊麻布袋啊，好大個啊！哇，等我咬麻布袋，哇，好好玩啊！家姐仲玩緊個藍色波波啊！我玩麻布袋啦，奶，實在好大張啊！哎呀，我個波波跌咗添。咦，上面有麻布袋喎，我又要玩麻布袋。等我咬佢落嚟先，咬。細佬放手啊，俾我玩啊，我要拉落嚟呀。細佬放開先啦，放手啦，等我嚟啊，咬。好嘢，有新玩具玩，多謝奶媽。咦，係麻布袋喎，我最中意嘅啦。等我左咬，右咬，仲要攞個麻布袋捽下面先，好似落爹哋咁。哇，原來真係好舒服喎，好好玩喎。哇，真係玩到好興奮啊，實在太開心啦。家姐係咪都好中意玩呢？我見你同我鬥力啊！哎呀，搞到我失平衡啦！哎呀！奶媽，幫我啊！唔該。
等我嚟個手腳口並用，一齊拉，發力㗎，發力㗎！我要馬步袋，終於長到啦，都係我叻啲啦，可以玩馬步袋啦。樂樂爹哋都好中意玩馬步袋嘅，我都遺傳咗樂樂爹哋中意玩馬步袋。睇下我幾醒，我唔制啊！俾家姐攞咗個馬步袋，我要一齊玩啊！我又要玩馬步袋啊！嚟嘛！好啦，等我自己試下，學下家姐做消防熊，呢度游繩落去，咁就可以直接攞翻個馬步袋嚟玩啦，好咩？等我咁樣試下先，係咪咁樣落去嘅呢？係咪咁樣游繩落去呢？我見家姐好容易、好純熟咁就做到消防熊，游繩落到去噶咯喎，係咪咁呢？哎呀，腳仔壓住，應該係咁樣落噶啦。奶媽，你知唔知點樣啊？教下我啊。可唔可以試下咁呢？都係咁嘅。玩完馬步袋，我又去玩波波先。我個波波呢，係要揾翻個波波玩波波啦。我唔玩波波啊！我要試下做消防熊，游繩落去，跟住呢就要繼續玩個馬步袋啊！奶媽，咁即係點啊？行後邊係咪咁啊？調轉個身行後邊啊！後邊點樣啊？我都係好似唔係好掌握到啊！奶媽，咁點算啊？但係我好想試下。哎呀，算啦，好啦，我不如咁樣吞翻落嚟，都係咁樣落翻嚟啦。我暫時都係冇乜信心做到消防熊噶啦，我唔制，我學唔到家姐啊，奶媽點樣噶？我又好似棘住咗，反唔到身啊！奶媽幫我啊！哎呀，唔該你啊，奶媽。都係咁樣直接啲啊！下次都係叫奶媽抱抱我，咁就算啦。我而家又有波波，又有小枝，又有馬步袋啊！玩完波波啦，等我玩竹枝先。咦，細佬落咗千秋玩，我又可以上翻上架床玩啦。攞埋我支竹枝玩具上去玩先。大家睇下我身手幾靈活，兩下手勢就爬咗上嚟啦。奶爸唔好掛住同細佬玩，都同我玩啦。奶爸叫我唔好游繩落去，做消防熊游繩落去會砸到細路㗎。咁好啦，我就聽奶爸話啦，就喺上架床玩，唔好游繩落千秋。我真係乖乖，所以奶爸同我影沙龍相嘅。我要擺好個 pose 先，咬住支竹係咪好可愛呢？奶爸影多兩張啦，我擺個 pose 噶啦。其實奶爸，我都有樣嘢想同你講啊。其實你都好可愛嘅，我好中意你個爆炸頭啊！你個笑笑眼，我都好中意嘅。我真係有少少中意咗你嘅，講完都覺得有啲怕醜啊！點解塊面吹燈好似有啲輕輕地咁嘅？哎呀，好衰嘅。我唔敢望奶爸啊。咦，家姐，你有咩玩啊？點解呢？你面吹燈，
紅卜卜咁嘅，好似我哋平時食嗰啲蘋果咁紅嘅。你有咩做啊？有咩玩啊？我又玩啊！係咪天時暑熱啦？又唔係喎，好涼㗎喎而家。算啦，唔理家姐啦，我都係玩返呢個麻布袋啊，正話未玩夠啊！嚟吧，有冇啲新嘅玩法啊？麻布袋咁樣咬住啊，係咪咁啊？我又想玩麻布袋。哎呀，俾細佬搶咗我個麻布袋添。我要做消防紅油繩落去搶返先。等我揸實條繩嚟個大反身，跟住先落去。睇下我幾犀利，兩嘢動作就先咗落嚟啦。細佬，咦，我個麻布袋啊，點解唔見咗㗎？係咪跌咗落地啊？等我搵下先。哎呀，唔見咗喎。玩住千秋先啦。都係唔係落地下搵下先。咦，麻布袋去咗邊咧？麻布袋啊！哎呀，又上咗樹啊佢，我又要爬翻上樹搵麻布袋玩啦。哎呀，等我快啲爬上去先。哎呀，麻布袋又落翻地啊！咁點算啊？我應該去邊度啊？咁我係咪要落翻地下？哎呀，點算啊？落翻地下先。好攰啊，不如食啲竹葉先啦。哎呀，要補充體力啦，又爬山又爬落。奶爸，我係咪好靚女啊？同我影多兩張相啦。